因為做燈籠真係因為我媽嘅開始咯，係咪？好榮幸嘅，我媽教識我做燈籠。全馬都有幾個做㗎，好似嗰啲安崇呢幾個咯，真係咁嘅年紀咗㗎咯，後生嘅冇咩愛接手㗎啦。而家漸漸你都知㗎啦，出到咁多，係咪？佢哋中意搞下嗰啲電子燈嗰啲成我俾佢認識下呢啲傳統文化。90年代嘅時候上吉隆坡做工咯，我係做完工1年之後翻嚟睇到我媽做咯，我咪係跟住做咯。開始嘅時候我都係幫手去黐下屈下咁樣啫，因為我都係唔識㗎嘛，又係要幫手去執頭執尾咁樣啫。之後冇幾耐咧就識咗我太太咗喎。先頭就嚟嘅，先頭拍下拖先嘅，咁樣我睇到我家婆咁樣做下，好慢同埋佢又愛畫又愛屈喎，屈呢啲。係啊，我媽得佢一把手去做晒所有嘢，好勤力㗎佢媽得，我都好羨慕佢㗎。不過好慢啦，一個人做。因為佢一個人做晒嘛，又愛煮飯俾你哋食咧，做咗男女朋友之後拍下拖先嘅，咁樣啱咯。佢既然肯企歐翻落嚟，佢又覺得呢行 OK 嘅，嗰陣時仲好流行。咁樣佢咪做咯，佢又叫我幫手畫咯，我咪開始學畫咯。